生意都一样嘅，一定要有诚信，千祈唔好偷工减料啊！呢啲都系我爸教我嘅做人做生意嘅人生道理。虽然我爸已经唔喺呢度，但系佢教我哋嘅道理，佢嘅坚持，我都要教尊重啲细佬，一代一代咁样传落去。离婚协议书拿给左边的丈夫了。李秋离，钱是我赚的，家产分二分。妈妈只分到了两沓钱。Thank you.
优惠价90令起，听够 Astro 版的500 APS。